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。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九龍灣嘅德福花園。咁呢個單位咧就500幾尺嘅，咁啊主要做咗2間房啦。咁呢個風格咧都以簡約啊，以奶茶風格為主嘅，係啦。咁啊一入到門口啦，咁我哋呢個位做咗個獅字櫃啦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都會做翻啲圓形嘅設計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就會有個儲物鞋櫃，係啦，同埋一個儲物嘅吊櫃啦。好，咁延伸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咁有一個儲物嘅高櫃，係啦，咁啊會好多層板。咁啊嚟到呢個位置，咁呢個位咧就係一個廚房位置啦。咁啊廚房咧，我哋都會做咗一個玻璃趟門嘅。咁啊有個玻璃趟門。個廚房呢個位置，咁上方呢個位啦，因為佢本身係一個玄關位置嚟嘅，咁我哋會運用翻呢個路軌嘅燈槽啦，上邊我哋會做咗個 LED 晨光位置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一個玻璃趟門嚟嘅。咁廚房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叫做洗衣機啦，同埋一個乾衣機嘅功能嘅。咁呢個位咧就會有一個星盤啦，同埋一個煮食爐嘅位置啦。咁呢啲位咧，我哋全部都會運用翻啲儲物空間咁樣啦，包括呢啲會做翻啲櫃桶啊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吊櫃咧有少少唔同，今次嘅吊櫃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斜形嘅設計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嘅，咁又可以擺翻啲儲物空間咁樣啦。咁呢個位咧都可以做一個叫做廚廁嘅空間啦，即係可以擺下嘢啊，或者斬下嘢咁樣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廚房呢個位，咁上邊咧，我哋呢個位咧都會做翻啲圓形嘅設計嘅，同埋一個滲光嘅效果啦，咁樣。咁呢個雲石咧，我哋都會做咗一啲雲石紋嘅瓷磚啦，咁樣。好，咁我哋講翻客廳位置先。咁我哋由廚房位置啦，走出嚟呢個飯廳呢個位置啦。咁飯廳位置咧，我哋會擺放一個4人嘅飯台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相應翻呢個位置，咁呢個位咧，客廳呢個位咧，做一個3人嘅梳化。咁呢幅牆咧，因為本身呢個位咧凸咗出嚟啊，咁啊，我哋呢個位置咧都會做翻一個弧形嘅設計啦，咁樣嘅。咁啊，梳化嘅對面啦，咁我哋會有一個電視櫃啦、電視地櫃啦，咁樣同埋一個掛牆嘅電視咁樣嘅。咁我哋成個單位咧都以簡約舒適為主嘅。咁我哋由客廳呢個位置行入嚟呢個玄關位啦。咁其實呢個玄關位主要咧就係2間房啦，同埋一個廁所嘅位置嚟嘅。咁呢個玄關位置咧，我哋做咗一個假天花同埋一個弧形嘅燈槽啦。咁燈槽下邊啦，我哋都會做咗一個獅字櫃嘅。咁呢啲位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弧形設計啦。好，咁你睇翻其實呢邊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弧形嘅磚牆設計咁樣嘅。咁呢啲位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籮坑嘅設計啊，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哋講翻另外一邊。咁我哋由另外一邊睇翻呢個獅字櫃啦。咁其實你有冇睇到咧？其實呢個獅字櫃同嗰個獅子櫃係一樣嘅。咁啊風格上咧帶到一個連通嘅感覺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咁有個儲物嘅高櫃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會將呢個位置咧都打通咗噶，係啦，儲物高櫃。咁啊，包括呢個天花上邊啦，我哋都會做咗一個射燈啦，咁樣嘅。咁我哋順便講埋呢個廁所位置先。咁我哋嚟到廁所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就首先啦，就會做咗一個台下盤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嘅。咁我哋想上方嘅吊櫃咧，都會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啦，咁樣嘅。咁啊，打開個鏡櫃啦，其實佢都會有好多層嘅儲物空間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下邊咧，我哋都會係一個儲物櫃嚟嘅。咁相反啦，我哋坐喺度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成個空間咧都 OK 嘅，都夠舒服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哋入到嚟女房呢個位置啦。咁女房位置咧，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一個4尺嘅床啦，係啦。咁啊床尾位置啦，咁我哋做咗個 L 型嘅衣櫃啦，咁樣嘅。好，咁另外一邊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做一張書台啦，係啦。咁啊轉翻過嚟呢邊嘅床頭位置，咁啊床頭位置咧，我哋因為始終係女仔啊，所以我哋設計運用翻咧都係粉紅色嘅
床鋪板為主啦，係啦。咁啊床下邊啦，呢個位咧我哋都要做翻啲櫃桶嘅，係啦。咁啊方便可以攞下其他嗰啲衣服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女房咧其實咧整體嚟講咧，包括將來佢溫書啊，同埋攞衫啊，同埋瞓覺咧，成個空間都好大噶，都好舒適啊。好，咁我哋講翻呢個主人房位置啦。咁啊，主人房呢邊咧，我哋做咗一個全高嘅儲物衣櫃啦。咁啊，做咗一個5尺半嘅油壓床嚟嘅。咁啊，做咗一個背板啦，同埋一個側身，我哋都會做一個護牆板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啦，呢個位置咧，因為佢比較空間唔係話太大啊，所以呢個明角位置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圓形嘅設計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啲位咧，我哋都會做翻2個櫃桶啦，咁啊主要擺翻啲私人物品咁樣嘅。好，雖然呢個空間唔係話偏大，但係咧我哋使用方面咧都唔會話好困難嘅。咁啊打開呢個門之後咧，因為本身呢個門咧我哋做咗一個175度嘅門鉸啊，咁呢個位咧就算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做翻呢啲掛通啊、攞衫啊都相當之容易嘅，係啦。咁包括上方啦，我哋都會做翻啲儲物空間俾佢嘅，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閂翻個門先。咁你會睇翻成個主人房啦，其實佢以奶茶色啊，同埋一個木色做設計啦，都會好簡約同埋好舒適嘅。好，咁今集咧嘅德福花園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嚟緊咧需要裝修嘅你咧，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！